嘿，大家我 Benji，歡迎到 Man Cave 頻道。差唔多2個星期冇拍片啦。其實我唔係懶啊，我所以就訂咗3對鞋嘅。咁有2對 Adidas， 1對 Nike 啦。咁有1對 Adidas 喺美國運嚟嘅，咁就差唔多3個星期啦。係啦，都啱啱先上到機嘅。係啦，咁就佢就好得意，佢用送風寄嘅。佢由芝加哥個倉啦，應該 Atlanta 嗰邊嘅，就送咗去新加坡，就由新加坡運翻嚟香港。係啦。跟住希望過年前收到啦，咁啊另外1對就都係 Adidas 啦，喺英國嘅嚟嘅，咁而家就啱啱 check 到就上咗希斯路機場，過緊嚟㗎啦，應該依對可以過年前收到，咁仲有對 Nike 就最近買啦，就冇咁快啦。好，咁呢對啦，嗱呢對 Year of the Tiger， 但係我好想要嗰對 Jordan 1 Low 嗰對，限量版得3000對嘅，咁而家嗰對炒到3000幾蚊，真係唔捨得買，咁呢對就另外選擇啦。咁對 Air Force One 嚟嘅，成對係 canvas， 即係啲帆布嚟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可以睇睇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對 Air Force One 虎年版嚟嘅，我真係好想要對 Jordan 1 Low 㗎，太貴嘅。好，睇睇個先。嗱，前面寫住Air Force One 啦，係啦，呢度就寫住1982嘅，應該1982年出㗎啦 Air Force One。咁我就買9號嘅。咁我一般啦，所有啲 Air Force One 全部都買細半個碼。嗱，我正碼就買9號半嘅 True Size 9號半。咁平時我就 Jordan 1着9號半啦。咁呢對頭先我試着過。其實可以買正常碼都得㗎，因為啲 canvas 即係啲帆布啊，啲帆布係比皮會厚少少嘅。我都試着過，我係窄地，但係包住隻腳就 O K 嘅。但係如果你想着得鬆鬆地嘅話，買大半個碼，即係買翻正常碼其實 O K 㗎啦。係，咁拎到嚟出嚟睇先。好，咁我就同我單啦，我就21號買嘅，係啦，咁就22號就到香港啦。好得意，因為而家 Nike 嗰度啦，佢就係啲倉咧就喺深圳嗰度嘅，所以呢啲鞋咧直接由深圳運嚟香港，係啦。咁張紙 Air Force One 冇咩特別㗎啦。睇睇 QC 先，好快。OK， 完全冇膠水，因為成對嘢咧佢係聯上去嘅，所以聯上係冇膠水嘅。好，製造年份。哇，咁趕工啊！上年11月尾㗎，即係啱啱做好嘅呢對係真係。好，咁我講啦。嗱，成對都係有少少米米地色嘅帆布成對，但係個中底就冇做舊化嘅，係啦。鞋帶咧就得一條白色嘅，裏邊冇嘅，係啦，得一條白色鞋帶。即係如果條鞋帶做到 cream 色，中間個中底就做咗少少舊化咧，會靚少少，係啦。咁成對啦，帆布，咁就個剔啦，好似絲綢嚟嘅。咁有啲 texture 嘅，啲黑色位就突咗出嚟嘅，兩邊都係嘅，好似絲綢咁啦。咁後邊呢度都係絲綢嚟嘅，係啦，都質地其實都唔差，799算係咁噶啦，係啦。仲有呢個刺繡老虎仔都幾靚嘅，佢老嘅繡得多，係啦。同埋上邊好得意，有個黃字，我唔知點解有個黃字啦。咁中間係個 Nike tick 嚟嘅，係啦。咁裏邊個 insole 啦，黃色嘅，唔知睇唔睇到啦。佢其實冇咩特別。係啦，咁呢對就普通嘅 Air Force One 啦，咁成對白白地色、米米地色嘅帆布，但係都係我想做多少少 research， 唔好燒佢啊，下低冇嘢㗎，下低係冇嘢㗎呢對，一燒就爛㗎啦，係啦，因為之前好多有帆布啲咧燒咗裏邊個圖案嘅，咁呢對係冇嘅，所以唔好燒，係啦，同埋 Air Force One 咧，我有陰影嘅，落雨着咧跣死人嘅呢對真係，落雨真係唔着得嘅呢對 Air Force One，係啦，咁嗱呢對。我自己就應該未必着，會嘈嘅。嗱，可能我迷信啦，我屬馬騮嘅，咁老虎咧就同我相衝嘅，所以就盡量啦，我唔會有任何老虎嘅嘢着上身嘅。有陣時啦，最多着 cancel 咯，個大老虎頭咯，係啦。但係就一般嚟講，我就盡量都少有老虎嘅嘢喺身度嘅，係啦。
咁冇啊，其實真係幾靚，幾有黑就刺繡得幾靚嘅都。係啦，唔知睇唔睇到？咁啊，成隊後邊橙色，如果佢唔用橙色，用翻紅色咧，會更加好少少嘅，我覺得係。但係上面有少少綠綠地色，有啲顏色咯，OK 嘅，係咯。咁呢度總之799，咁而家就Nike.com 啱啱睇到，最大得8號半嘅，咁啲 size 都冇乜㗎啦。但係旺角咧，好似話仲有 size，有興趣諗下嗰對Jordan 1買唔到。夾硬就買呢對啦，頂下先啦。係啊，如果嗰對平，我應該都會買嘅。但係如果3000幾蚊實在太貴啦。係啦，咁冇乜嘢啦，今日係咁多先啦。咁其他嗰幾對我到咗再同大家開箱。我希望過年前收到啦。係啦，咁係咯，有興趣諗諗。係啊，今日咁多，係再傾，好，拜拜。